上面嘅迷你腦袋。係真人真事嚟。有一晚，我瞓下俾啲聲嘈醒，我擘大眼四周圍望，然後發現床頭個公仔。唔好嚇我啦，媽媽。你睇下你自己做緊乜嘢啊？真係啊！你一路睇電視，一路做功課，本身就唔啱噶啦。係，知啦。唉，人類呢種生物真係落後啊！點解咁講啊？因為每次淨係可以做一件事，唔係就會出事。講乜嘢啊？大雄，你平時唔係成日都一心二用嘅咩？我邊度有喎？係咩？你一邊睇漫畫一邊撩鼻，又一邊瞓晏覺一邊撩鼻，仲一邊食下午茶一邊撩鼻。我都唔係指呢啲嘢啊！我想講嘅係，如果啲手腳識得各自同時做唔同嘅嘢，咁就可以慳好多時間。你話係唔係啊？真係咩？所以有冇咁嘅法寶借俾我啊？冇啊！搞錯啊！頭先又係邊一個一直喺度笑人，淨係識得撩鼻？你果然係有啲好用嘅法寶。雖然唔係好想借俾你啊，迷你腦袋，只要裝佢喺你啲手手腳腳度，跟住再命令佢哋就會按照指示自己喐。只不過咧，唔使講啦，快啲借俾我啊！我知道啦。咁就搞掂啦！你隻左手會自己思考同行動。係咁嘅話，喂，同我玩劍玉。哇，犀利啊！比平時嘅大雄玩得仲叻啊！左手喺度玩劍玉，右手仲可以用嚟做其他嘢。係啊，你可以用右手去做其他想做嘅事。好啦，喂，腦袋做功課啊！太好啦，係咁我啲功課就交俾左手。真係啊！再嚟多次。但係話時話，今日真係好熱啊！哆啦 A 夢，而家咁涼翻晒，舒服好多，仲可以同時自己做埋功課。喺呢種時候，佢個腦先會轉得特別快噶。冇錯啦，既然兩隻手都識自己行動嘅話，一於就咁樣啦。大家早唞。大雄，幫我去買啲嘢啊！難得瞓晏覺瞓到咁，係啦。喂，哆啦 A 夢，幫對腳裝埋，咁佢哋就識自己行，真係好輕鬆啊！咁所以咧，而家可以講多次，大家早唞啦。原來到咗啦。想要啲咩啊？睇下先，我要買白蘿蔔、蔥同埋青瓜。幫媽媽買餸都仲溫書，真係乖。多謝幫襯。喂，靜香，我哋去玩啦！我啱啱幫媽媽買完餸同做完功課啦。今日嘅功課明明好難做噶，咁嘅啲答案咁奇怪嘅。喂，哆啦 A 夢，原來呢隻嘢做嘢真係好求其啊！乜係啊？因為我淨係放咗少少腦漿入去咋。放咗腦漿？不過咁喎，如果啲手腳變得太聰明嘅話，到頭來只會惹禍上身噶咋。但係唔識做功課就冇意義啦，幫我加多啲腦漿入去啦。知啦，加就加啦。咁樣應該差唔多啦。今次你哋要幫我好好咁做功課，而我咧就翻去繼續瞓晏覺。好，咁我而家就去食下午茶啦。真係好凍啊！咩話？原來做完功課想嗌醒我。好，雖然唔識，不過應該啱嘅。睇嚟你哋又真係幾聰明噶喎。又會咁乖嘅，連功課都做好晒咯喎。吓，這是最後一次。吓？日日都係咁嘅話，做人就輕鬆啦，真係自私。係咩聲啊？做咩啊？快啲喐啦！瞓着咗嘅人身體係好重噶。
咩啊？咁嘅？你係咪瞓覺瞓到傻咗啊？真係會咁嘅咩？不過都冇其他可能啦。好啦，就等我一邊瞓晏覺，一邊做晒所有嘅暑期功課啦，靠晒你哋。喂，做乜嘢啊？同我做功課啊？真係啊！發生咩事啊？我忍無可忍啊！明明警告咗你啦！哇，識講嘢嘅，話晒我都聰明過你嘅，咁梗係識講嘢咧。佢吸緊腦漿，我哋吸到飽晒咧，連呢邊都識講嘢。好痛啊！唔好再用你個 pat pat 嚟壓住我啊！連腳都係咁，夠啦！你哋唔好再咁啊！你要去邊啊？去邊係我嘅自由，我要去廁所。但係我唔想去，翻返嚟。快啲俾我！咁求我啦！叫你求我死啊！求下你哋俾我去廁所啦！好啦，俾你去，俾你去。走嚟啦！幫我開門先得㗎！求人係咁嘅態度嘅咩？唔該幫我開門啊！我又唔想睇住你去廁所喎。講得冇錯啊！你去廁所關我咩事啊？忽然間覺得有啲得人驚添。大雄啊，食下午茶。奇啦，你做咩啊？咁希望幫下我。喂，留翻啲俾我啊！好味啊！睇下，一早話咗噶啦。我忍無可忍啊！除晒你哋落嚟！你咪死知意啊！好痛啊！大希望快啲救我！你哋亂嚟噶！你死到我啦！啲手指自己喐啫！你哋要帶我去邊啊？由而家開始，你只可以做我哋想做嘅嘢。唔制啊！係大雄啊！你尋日做錯咗嘅功課改翻未啊？我做錯嘅，唔好意思喎。對唔住啊，唔係我做嘅。喂，你做乜嘢啊？唔係我做嘅。因為我咁啱有啲口渴啊，左頭左勢。冇路行啦，乖乖地投降啦，唔好再行過嚟啦，唔係驚我哋就同佢一齊跳落去。千祈唔好啊！你哋好卑鄙啊！不過而家點算好？我有一個好主意，唔係我有信心諗到一個好主意。唔好啦！佢再繼續吸啲腦漿入去嘅話，已經太遲。感覺好似撥開晒腦入面嘅烏雲咁。我而家有最聰明嘅頭腦啦！我究竟會變成點樣啊？跟住落嚟，我哋就要用身體去支配翻啲鏡頭，應該係話要支配全世界先至啱。我哋而家究竟喺度做緊啲乜嘢啊？大雄係我哋嘅主人，所以我哋同佢作對係唔會解決到任何問題㗎。我哋之前做咗好多嘅錯事，希望大家原諒我哋。佢哋變得聰明咗，所以學識心地善良。冇錯，就係咁啦。從今以後，我哋希望盡力服務大家，為到多位效勞。不過而家咁搞法，咪只係得我一個好忙咯。